Hello，各位早晨啊！咁啊，小編咧話好少咧整定晒喎，咁我咧整定晒嗰個一個兩個三個四個五個六個七個，咁啊發現咗有啲現象咧，就想同你去講。其實呢個現象大家都知㗎啦，只不過咧我喺 Discord 見到有個用戶咧，佢講嘢咧，真係呢個用戶用咗好耐㗎啦，個用戶號碼都131，我諗都2、3年啊，白 Beetle。佢講咗句説話喎，佢話其實熱錢流咧唔係淨係睇棒棒高、頻譜清、爆波、孖寶上嘅 pattern，佢話仲有其他隱藏嘅 pattern。咁呢個咧就係不得不佩服啊嚇！即係你問我咧，我盡量知嘅，我都講俾你聽。但係咧對住啲數據咧嘅了解、敏感度、閱讀度咧，真係100個人咧可以有70個唔一樣，係嘛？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佢中咗幾條飛咧？我自己覺得啊，即係我都睇漏，我睇漏，因為我都傾側咗成日睇冷門。咁但係咧，我係會繼續睇冷門嘅。但係咧，我會睇多樣就係佢嗰樣嘢，但係咧就會攰啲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我先講冷門先啦。冷門俾我定義就係呢啲啦。即係咧，我係好少係去睇呢啲嘅，呢啲實有中㗎啦，呢啲唔使講㗎啦，啱唔啱啊？有錢到嘅係嘛？咁但係問題嚟講咧，熱又中，冷又中咧，我嘅價值就係嚟自一隻30幾倍，係嘛？同埋咧，孖寶上已經一早有啲㗎啦，所以第二場咧，我好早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買咗第一注飛。你會見到咧，我已經係1909啊，7.09分，即係去買咁啊，之後就再補少少 pay 啦。咁其實咧之後咧，我再想加注咧，已經加唔到。咁其實我買好少，我買1000零蚊，咁我收翻3萬幾蚊，大概20倍回報到啦。因為佢就唔中波，大條 Q 就有回飛，係嘛？咁啊，買埋個 pay，咁啊收翻呢一個叫做4萬幾蚊啦，總投注咗可能3000幾蚊，即係10零倍嘅回報啦嚇。咁其實嗰個回報咧，廿倍啦，先二三千收翻4萬，都唔係10零倍，大概係呢一個叫做獨贏嘅一半，你心裏大概得噶啦，係獨贏嘅一半，因為佢走兩個位啊嘛，係嘛？咁啊叫做你慳水慳力，唔使買 win pay 咯。係嘛？咁如果再懶啲咧，40、50倍咧，就最好咧買連人位置 Q 嘅聰明組合啦。因為咧你位置 Q 咧呢度就收7倍幾喎，係嘛？但係如果你拖嘅時候係嗨中啲波，好似呢場咧就12有噶嘛，有波啊嘛。嗨中嘅話咧，你有加成咧，即係話呢一條咧係中2倍嘅喎，啱唔啱啊？咁佢嘅回報咧係會比7.7倍多啲啲嘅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有咩值得去睇咧？你問我咧，嗱，而家嚟緊咧，我預備嘅全部係兩個圖，其實你都可以做嘅。你喺個 Chrome 咧係可以，佢可以咧有條線咧，你去有個 browser 咧可以俾你分左右0分鐘。0分鐘嘅定義咧就係、而家咧呢場跑咧係7點10分嘅。咁我哋就對準馬會㗎啦。咁通常馬會都準時嘅，除非有啲入閘上嘅擾攘啊、剩啊，咁準備入呢一度咧，見唔見到有個2字啊？大概係30秒一格，咁呢度兩格咧都係紅燈亮起1分鐘後。咁呢場入得幾快嘅，因為咧當我見到你爆波嘅時候，我撳多槍咧係出唔到飛，我入咗一半啊！我喺馬場，我好深刻記得呢個6嘅，我一望到個6，咁我就去出多條2000幾蚊啦。如果中埋嗰條就夠味咯，咁收7萬幾8萬，仲想點啊？買個4、5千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你會見到咩咧？呢一個咧就係0分鐘嘅時候未有任何嘅跡象嘅。咁未有任何跡象咧，有幾個位可以睇到嘅，但係咧你難睇噶嘛。頻譜最易睇咧就係早落飛，咁冇落飛咪淺色啲啦。總之咁，所以呢場咧好多馬咧都係喺負1，即係紅燈亮起之後先落。咁而你咧對比到咧呢啲係落緊嘅咯，繼續落咯，現在進行式咯，啱唔啱啊？呢個咧呢個紅波就係0分鐘之後先出現嘅熱錢，所以咪紅波咯，啱唔啱啊？即係12都係㗎，大熱門都係㗎，只不過
啊，呢五個波波，你係興趣邊個咧？啱嘛？我就中意問南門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再睇咯，睇多啲場次先啊。嗱，呢一場咧，同頭先好類近嘅，又係一隻南門，就係10號嘅魅力寶區啊，又係有孖上孖下有波，必然係佢噶啦，26倍，啱晒我口味嘅，胃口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咧呢隻馬7號咧落緊嘅，而去到大概出閘前一刻咧，爆得就仲勁，爆得就仲勁，但係7倍幾，我唔會衝去追咯。你睇呢度啱唔啱啊？但係同埋已經係就出閘噶啦呢個位。呢啲係最應該都買唔到，因為你睇下呢個位已經去到成億二噶啦，已經係匯合晒噶啦，或者係跑緊嘅。所以你最好咧就係去睇啲可睇到嘅時間、可投注嘅嘢，同埋有價值嘅嘢。喺我心目中有價值嘅咧，起碼都係10零20倍以上嘅嘢。OK，咁所以你問我呢隻咧，即係除非你話啊7號實中啦，冇實中啊嘛，係咪跑完先知實中嘅啫？邊有如果啊，只有賽果啫，係嘛？咁咧，所以咧，你問我咧就呢隻10號係同第2場我中嗰隻太行美景沈集成咧同類嚟嘅，同類嚟嘅。好啦，呢一場咧0分鐘嘅時候咧，就係有隻馬咧就落緊飛啊，10號繼續落啦，冚冚聲啦。你睇呢度咧，好早已經落噶啦。咁啊，賠率上可買嘅，啱唔啱啊？呢隻啊唔使問噶啦，呢隻我審0.1啊梗噶啦，50幾倍唔使問原因噶啦。係啊，有幾多隻腳啊？係咪跛啊？唔理啊，50幾倍喎，啱唔啱？仲要呢一度呢個位話俾我聽，要噶啦，要噶啦，0.1。OK，咁啊，但係咧呢一場咧，其實你對比呢兩個圖咧，隻2號勁沙塵咧，臨尾出閘前咧，你見到已經係爆緊波啊，係爆緊波。OK，咁啊，隻5號就再遲啲爆嘅5號就要睇你個耐性啦。你睇呢度睇住咯，但係咧2號咧就2倍幾唔會做膽啦，係嘛？嗰個用戶咧中嗰條25單 Q，再去用呢一個聰明組合加80% 咧係嚟自呢度嘅。我懷疑佢係專等紅波，專等紅波，所以佢買條紅波單 Q 一注咯，再5號咁啊係要好等得嘅，因為當呢兩隻咧拍埋嘅時候咧係咁當然啦，呢度佢呢度咧呢兩幅圖唔你最好睇數據重播，就會再睇得清楚啲嘅。OK，得唔得啊？就係咁啦。好，呢一場哇呢場多咯，呢場咧你會見到，但係其實呢一堆咧係一早落緊飛嘅嘢嚟嘅嚇。你睇呢度就知9啊呢堆啊，係嘛？1同12又好啲，係嘛？呢個就係0分鐘嘅圖好清嘅，0分鐘嘅圖就好清，啱唔啱？但係呢啲賠率上睇賠率咯，啱唔啱啊？你問我呢場咧，我就寧願買呢啲啦。OK，5號、10號啲啲咁就算咯，啊得唔得？就係咁。呢場又7號係咁回飛啊，5倍回到8點幾，係嘛？比特升就又係冇乜飛，落飛就落呢啲，咁啊，所以有陣時你睇落飛，你都要去決定買唔買咧。即係我覺得嗰個決定係在乎於個賠率嘅，係嘛？即係唔好成日俾，唉，我要中，我要中，鬼唔知我要中咩？但係問題嚟講咧，即係嗰個賠率，我覺得係你唔係實中啊嘛。好啦，呢一場咧好誇張，0分鐘嘅圖，9號就唔係我哋買嘅嘢㗎啦，已經。但係呢場咧，由於9號嘅波冚冚聲啊，你睇下，繼續咧會擾亂咗其他嘢，啱唔啱啊？咁呢只係異常勁嘅10啦，繼續又落緊啦，啱唔啱？啊，如果咧好似嗰個紅波客咧，臨尾咧好遲咧，你見到1、2咯，但係1、2條叫3倍。你見樓下大飛區咧，佢買幾槍？佢買大概300萬落去，bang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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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00萬打到去3.3倍，得唔得啊？300幾萬，佢收翻1000萬到啦，減本收600萬，得唔得？但人哋一注過咯，
係咪得唔得？咁啊，所以咧都係，我覺得都係食屎食夠大嚿噶啦。好啦，呢一場創科群英，今日0分鐘個圖，波波嚟自呢個9號加州星號之後再落，你會見到0分鐘後兩格開始咧，呢一隻8咧創科群英嚟了啦，但係大熱門嚟㗎，唔大熱都似㗎，見唔見到啊？OK，開始嘭一聲，OK，咁啊，你問我咧，我可能都睇唔到8㗎啦，因為要睇成個表咧，嗰個轉注力我冇咁強，呢啲啦，梗係我就睇呢啲咯。即係嗰啲中咗點鹽都唔鹹嗰啲咧，就冇我份啊！就係咁，呢個就大浪，又係大浪係喎，大浪原田啊，之前有隻叫大浪淘田啊，係嘛？就係咁啦。好嗱，呢隻咧，我覺得咧係可中嘅，可中，因為咧0分鐘嘅時候咧，你見到個圖係咁，之後咧繼續落咧，其實得一隻嘅啫，係嘛？咁啊當然啦，再加埋呢一隻一嘅，咁我就買一日啦，我買一日。即係如果再買埋11咧，買兩注咧，而唔係好有賠率、好懶咧，圍起嚟我諗2倍零度咯，2倍零，即係又要買一又要買11，即係我自己啊，我自己嘅投注角度買得兩隻咧，我一定要兩隻10幾倍，但係唔代表11係唔好啊，只不過我個人選擇啫嚇。OK，有啲人中意大波嘅，可能我大波買大啲，細波買細啲，咁啊都得嘅。咁你咪可能80成嘅注碼攞11，少少落一咯，都得嘅。咁你可以再去呢個自己決定。但係咧，今集想同你講咧，0分鐘嘅圖同埋0分鐘之後隔1至2格嘅圖咧，其實已經好唔同啦。而你亦會見到咧啲錢嘅流入，再數一次咧。第9場其實0分鐘之後嘅錢咧，主要流入咗嘅係美麗邂逅啊，美麗邂逅咁啊跑第2啊。呢一場咧就係第幾場啊？第3場咧，0分鐘之後流入咗錢咧，創科啦，呢隻就係繼續落嘅加州星號啦，10號冷門呢隻啦，啱唔啱啊？1號呢隻啦，係有4隻嘅呢一場，4隻。咁當然啦，你聽完嘅時候啊，小編啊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你一啲顯示咧可以點點點，可以點點點，亦有用戶話啊，可唔可以0分鐘之後又出另外一種波？由0分鐘計算，0分鐘以前係70，佢而家73係3啊咁樣。其實我哋整過㗎，變咗個棒棒頭好多波，係2種波，癲晒，你個人會傻咗啊！我即係有啲點樣嘅 presentation 係最好咧？其實你都可以試下去俾啲建議我哋啊，只要嗰樣嘢係好合邏輯，又係 friendly 咧，真係冇所謂嘅。其實我覺得個紅波已經係算唔錯，只不過我見到我唔投注啫。你中意買熱門客咪買咯，係咪？熱門客就買8，冷門客就買10，係咪？咁最尾係嘛？咁啊，梗係中咗嗰個係永遠啱噶啦，係嘛？咁但係我會買10咯，係咪？好啦，第3場呢一場咧就係中嘅喎啊，即係之前，不過好遲先流。其實呢場唔係好遲流入啊，講真，係隻9號左頭左勢 dominate 咗成幅圖啲波，導致1、2咧係好遲先被睇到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其實1、2係有錢係咁懟緊落去，但係只不過咧隻9咧係阻 Q 住晒。呢個亦係9號一早落飛想人哋去睇唔到嘅原因啦。當然，好啦，呢一場咧就有3隻啦，3隻瓜晒啦。啊，但係呢隻咧9可避免嘅9，而且亦唔係好分17倍，落到最尾7倍，係嘛？同埋你睇好笑啊，落單 win 係嘛？落單 win 咧，你最易睇到啊嘛，啲人咪跟咯，跟完咪落埋 Q 咯，係咪？呢隻模式死亡率咧就95%添。係嘛？咁啊呢個就係隻2號咯，勁沙塵咯。但係最尾你買 win 都死啊！
係咪？如果等得好似個用戶等到好後咧，呢一場咧就兩隻紅波係條 Q 嚟嘅，就係25當然仲有隻8添，8都跑第4㗎8。好啦，呢、個第8場啦，就最遲落嘅熱錢0分鐘之後，其實係得隻微利寶，佢想買緊呢座係嘛？呢場就頭先講咗銀兩，咁所以你見到0分鐘後之後嘅熱錢咧入嚟嘅都6成嘅6、7成啊，咁而且咧選擇係少，因為你波波場場4、5隻噶嘛，但係0分鐘之後再嚟嘅熱錢嗱，講多次0分鐘之後先嚟嘅熱錢咧，唔一定係紅波噶好似嗰隻呢場咧，你就要知呢一場佢唔會出紅波，因為3分鐘開始去到0分鐘佢係7，但係之後咧，你見到0分鐘之後啲錢主要都係去晒11嘅啫，明唔明啊？0分鐘之後先出嘅熱錢係紅波，但係問題嚟講，如果呢個圖你不過其實你都可以咁做嘅喎，你都可以咁做喎，你可以開一個 browser 2個熱錢㗎，你都可以做呢個圖㗎。OK 我都試下先。即係咧咩意思啊？你聽日跑緊咧，有一個就你回帶去到0唔喐嘅喎，呢個你唔好喐喎，呢個就 real time，咁你對比到咯左右，好似 photo hunt 咁咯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係可以喺同一部電腦開2個相同嘅熱錢流嘅，好似呢個咁嘅，明唔明白？咁呢個咧即係係我覺得你可以去試試，而係好清晰。其實咁樣仲好過我哋加個新功能，明唔明啊？咁你好清晰見到咧嗰個變化㗎。呢個都幾好，我都冇諗過，以為就係錄影先至用得，係咯。其實當聽日啦，聽日星期6情人節跑馬啊嘛，不妨大家可以試下去做呢一樣嘢就係咁啦。咁希望今集又俾到啲啟發你啦。如果你對呢個系統嘅展現亦有啲建議嘅，不妨電郵我哋。今集就到呢度，拜拜。